大家好，我係 Terence。我哋成日都話要保持住運動嘅習慣啦，咁先至可以對我哋嘅健康有得益噶嘛。咁但係萬一呢個運動嘅習慣被打破嘅話，咁我哋又應該點樣去到處理呢？例如我哋不嬲一個星期有5日時間去到訓練嘅，但係突然間可能因為個時間唔許可，咁我哋一個星期本身有5日嘅訓練變成得3日，甚至乎得返2日，咁我哋應該可以點樣去到改變呢？點樣去到處理，令到我哋個影響係盡量減少，又可以繼續保持到我哋嘅體能？咁咧，以下我會同大家咧去到分享一下咧我自己嘅情況嘅。不過首先我哋要檢視一下咧自己目前嘅訓練方法咧係咪真係已經達到最高嘅效能先。嗱，我哋咧有3點咧，我會建議大家要注意嘅。第一點就係你而家用緊嘅訓練課表係咪已經係去到最高嘅效能，係最優化嘅呢？意思即係話，例如可能我係想去到做一個嘅耐力訓練嘅，你係唔係做一啲嘅肌肉訓練嘅時候，你會做15至到20個 RM， 中間休息嘅時間亦都係一個理想適當嘅範圍呢？大約係1分鐘到分半鐘，或者係盡量休息嘅時間呢係短啲，等我哋個訓練嘅效能係提高呢。如果你係唞得太長太耐時間嘅話，其實當中嗰個嘅耐力訓練呢，其實都唔係太理想嘅啫。咁我哋咧就係要透過優化咗我哋目前嘅 program 先，係咪真係善用晒目前嘅時間呢？最常見到嘅就係攞一個嘅重量咧，係相對係太過輕啊！有陣時我知道有啲朋友咧可能會係驚自己整親啦，容易咁，所以咧就會攞個非常之輕嘅重量，輕到咧係可以做到成30幾啊40下，喺個器械上面咧有機會會做成幾分鐘都有嘅。如果喺我哋嘅重量訓練器械上面可以做到有幾分鐘嘅話，相信嗰個嘅重量亦都係非常非常之輕先至會咁樣噶啦。嗱，咁其實咧都可以放心嘅，因為有陣時咧我哋一啲嘅訓練嘅 program 都係經過一啲嘅科研啦。咁如果係練耐力嘅話，其實你嗰個重量最多只能夠做到係20下，即係我哋所謂嘅20個 RM 啦，其實都係安全嘅。就算咧我哋係攞到10至到12個 RM 咧，其實都會係安全嘅。只要你個動作係正確，千祈唔好咧有任何嘅借力啦，又或者咧個動作嘅錯誤令到我哋啲關節啊、肌肉啊會有拉傷嘅機會啦。呢度咧就係帶落去第2點啦，就係動作嘅精準度究竟係足唔足夠呢？所謂嘅精準度，即係話你掌握嘅嗰一個動作係咪已經係好理想呢？你嗰個動作一個動作係做得啱，另外一個人嘅動作係做錯嘅話，其實當然係你做得啱嘅話，嗰個動作先至真正刺激到你所需要訓練嘅目標肌肉啦，又或者係先至得到你所要嘅訓練效果啦。咁同埋有陣時咧，我哋都會係好中意咧見到自己表現得好好，所以咧有陣時可能會係做一啲嘅自己比較強項嘅訓練嘅，例如我自己嘅膊頭係相當之強嘅，假設咁咧就經常會做一啲膊頭嘅訓練，咁就忽略咗一啲咧相對弱嘅肌肉嘅訓練，有咁嘅可能性嘅。咁所以咧，我哋可以係揀一啲比較弱嘅肌肉，特別係需要去到改善嘅咧，去到優先去到俾佢訓練。咁呢啲咧先至係我哋一啲理想嘅 program 嘅排次嚟嘅。講到動作嘅排次咧，喺1日嘅訓練裏邊當然都要排次啦。但係其實喺成個星期裏邊，我哋喺一個咧大環境裏邊望咧，我哋都有一啲嘅排次嘅。就係一個星期裏邊嗰啲嘅肌肉嘅群組啦，究竟係咪已經係全部充足咁練晒呢？嗱，我哋基本咧全身有一啲嘅大肌群咧，我哋係需要去到訓練㗎啦。例如膊頭嘅肌群啦、胸肌群啦、背肌群啦，同埋我哋嘅大腿肌群啦。咁所以咧，我哋基本上可以分為咧上身前，即係咧我哋胸肌群啦；上身後背肌群。咁頭先咧可能你會聽到，咁點解冇手臂嘅肌群喺裏面計埋落去嘅咧？因為當我哋訓練膊頭、胸背嘅時候，其實同時手臂都會有參與喺裏邊嘅。咁當然啦，如果你話我真係有好多嘅時間嘅，咁梗係去到着重再攞手臂嘅肌群出嚟，例如2頭肌、3頭肌去到做訓練，咁梗係更加好啲添啦，更加多時間去到練啊嘛。咁但係如果我哋係相對少時間嘅話呢，其實亦都可以係從呢一啲嘅 program 上面優化，練一整個嘅肌群，而唔好咧做一啲咧單一訓練嘅動作啦。特別係長者，我好多時候都會見到長者咧係好中意去到做一啲嘅帶氧運動啦，例如喺跑步機上面做急步行啦、踩單車啊、滑雪機啊、划艇機啊之類呢一啲嘅訓練啦。
咁但係咧好多時候都會係做個時間非常之耐。咁我哋人嘅體能其實係有限噶嘛。咁我哋如果消耗咗大量體能喺帶氧運動上邊，我哋就會變得係少咗體能、少咗時間去到訓練翻我哋啲肌肉噶啦。唔知大家有冇聽過肌少症呢樣嘢呢？肌少症即係話咧，我哋年紀大嘅時候，個肌肉咧係逐漸流失啦，缺乏一啲肌肉嘅訓練去到維持住我哋肌肉嘅強度，令到我哋有機會係需要啲肌肉強度比較高嘅動作嗰陣時咧，喺日常生活會有一啲嘅影響嘅，例如上落樓梯啊，又或者係推一啲商場嘅門啊，而家都多咗自動門㗎啦，咁但係咧都有一啲嘅地方嘅門咧係需要我哋去到推㗎啦。咁推門嗰陣時，其實如果覺得吃力嘅咧，都會有機會係因為其實自己肌肉力量都唔係太足夠，令到咧應付生活上咧都會有一啲嘅不便嘅。所以點樣去到保持住我哋嘅肌肉咧？心肺功能、帶氧運動，去到消脂減肥，我哋唔係唔做，都需要去到做，但係咧係更加需要咧去到做一啲嘅肌肉嘅強化。如果大家已經係做晒我剛才嘅優化啦，咁而家咧我哋真係要去到改變自己嘅 program 咯喎，咁可以點樣去到改變呢？喺短啲嘅時間裏邊都得到我哋嘅訓練呢？嗱，喺健身室裏邊我哋可以咁做嘅，頭先有提過噶嘛，胸肌群啦、背肌群、膊頭同埋大腿噶嘛。嗱，如果以胸肌群嚟講咧，其實我哋做胸推舉已經係足夠噶啦。呢一個動作咧，其實已經係膊頭、手臂、胸肌全部都會練到晒噶啦。而背肌群咧，我哋可以有兩個動作去到選擇嘅。第一個就係背闊肌下拉啦，第二個就係坐姿划船。整個背肌群再加埋膊頭、手臂都會牽涉咗喺裏邊。其實已經係上身嘅前後、手臂嘅前後，包括埋膊頭，已經係練晒㗎啦。就係呢三個動作咁簡單嘅啫。咁而腳嘅話咧，我哋如果真係時間冇乜咁多咧，最主要做一個嘅動作嘅啫，一個就夠㗎啦。就係咧撐腿肌啦，我哋做撐腿肌其實係一個咧相對模擬緊我哋踎低起身嘅動作嚟嘅，就已經係運用晒我哋整對腳嘅大腿前後啦、臀部啦、小腿啦，其實全部都用晒㗎啦。嗱，不過如果以長者嚟講嘅話咧，我會建議埋加入唔需要用器械，唔需要用器材，你只需要企喺度做一個我哋叫做半蹲嘅動作 （squat） 嘅動作啊。因為呢個動作咧，我哋係冇一啲嘅背板去到靠住，會令到我哋個平衡穩定嘅能力都會有所提升嘅。咁呢個係長者需要嘅能力嚟啦，所以我會建議加埋入去嘅。而如果喺肌肉嘅訓練裏邊啦，我哋有分力量啦同埋耐力嘅訓練啦。嗱，咁如果你係即係比較可以進取啲嘅，例如好似我自己咁樣，其實我自己咧近排所訓練嘅時間咧都變少咗。咁我自己係練開力量多嘅嚇，力量為主。咁我點樣去到改變呢？以前我會做開係做8至12個 RM 啦。咁我最近咧其實我就已經係改咗啦。咁係改咗做咧6個 RM 左右嘅。其實 around 都係大約平時做5、6個 RM 啦。咁我哋所做嘅重量固然之會係變重咗啦，咁個危險性會係高咗嘅。所以如果做呢個嘅方法嘅話咧，最好一係就用器械，因為器械咧我哋有器械去到保護我哋自己啦。咁就算唔夠力嘅話咧，都唔會有咩危險出現。如果真係用 barbell 啊或者係啞鈴呢啲嘅咧，就最好有 partner 有你嘅夥伴一齊去到練。有啲咩事嘅話咧，佢都可以去到幫一幫你。至於會做肌肉耐力訓練嘅朋友咧，你就可以將組與組之間嘅休息時間去到盡量縮短啦。縮短多啲，咁逼我哋嘅能量系統啦，我哋所需要嘅乳酸系統咧，其實就會即係更加體驗到出嚟啊，係會更加要求高啦。咁如果係做得耐嘅話咧，係會幾酸軟下、酸痛下㗎。咁所謂咧，我哋訓練一個咧叫做耐酸嘅能力啦。咁而組與組之間，如果休息時間太過短嘅話咧，你會發覺咗第一組同第二組所做到嘅下數可能會大幅下降嘅喺第二組。咁你就可以去到例如減輕少少個重量啦喺第二組。重量唔代表每一次嗰組咧都要去到做翻同一個重量嘅，你可以去到逐漸減輕個重量，但係維持住我哋嘅 RM。而至於另外有一種咧，我都會係幾推薦嘅，就係循環訓練啦。咁循環訓練當中其實都會有好多嘅方式啦。咁如果係喺健身室裏面訓練啦，又或者係只係攞一對嘅啞鈴嘅話咧，咁我會建議啦去到試一試一個叫做 Superset。
嗱，superset 咧就係令到我哋喺訓練嗰陣時咧個休息時間啊係變得係非常非常之短㗎。咁通常會係一啲我哋所謂嘅拮抗機啦，或者叫做對抗機啦，咁去到一 pair 埋一齊咧去到做訓練嘅。例如舉個例子先啦，我哋如果係練胸肌嘅話咧，咁我哋嘅對抗機咧就係背肌啦。咁我哋咧就會係例如先練胸肌，練完之後我哋中間咧係唔需要去到休息嘅，嗰組唔使休息，跟住就直接去到訓練背肌。當練背肌嘅時候，其實我哋個胸肌咧都會係被訓練背肌嘅時候咧會係拉扯噶嘛。咁拉扯嘅時候咧，其實佢都會有少少回復啦，即係當然啦，個回復就冇話我真係坐晒喺度啊，或者係企晒喺度啊，咁樣休息咁好啦。但係咧都會有少少回復嘅效果嘅，我哋就會隨即刻變翻去練胸肌、胸背咁樣去到訓練嘅。嗱，咁樣訓練嘅咧，其實就係好慳時間啦。咁不過對於力量嘅增長嚟講咧，對初學者嚟講係有嘅。但係如果你係本身已經係有經驗嘅人士嘅話咧，咁嘅練法當然你會覺得係一定要玩輕咗，因為個體能付出係高咗啦，休息時間係短咗啦。但係如果以初學者嚟講嘅話咧，咁樣訓練耐力同埋力量咧都會同時有提升嘅，而同時個時間亦都會係節省咗唔少嘅。嗱，咁例如啦，又手臂嘅話，咁點啊？最簡單啦，手臂即係二頭肌、三頭肌咯，即係我哋個老鼠仔同埋拜拜肉兩個位置，咁都係一個對抗嘅肌肉嚟噶嘛。我哋就會係咁樣一 pair 去到訓練噶啦。咁至於腳咧，腳又有啲咩啊？前大腿、後大腿咯，咁樣加埋一 pair 去到練，咁亦都可以嘅。以上都係一啲咧我舉嘅少少嘅例子啦，咁大家咧其實係需要按住當時實際嘅情況啦，自己嘅體能啦同埋個適應性而去到做逐漸嘅改變嘅。咁所以有陣時咧，即係作為教練嘅話咧，都會係經常要去到睇住個學生佢嘅適應性去到邊度，然後咧隨即去到做一啲嘅改變嘅。咁所以咧，我哋唔需要話完全用晒同一種嘅 program 嘅，自己試下邊一種係比較適合自己。咁但係記住，我哋咧一定要係根據住所謂一啲嘅訓練嘅原則去到做改變咧，先至會係最好嘅咯。好似我頭先所講，例如我哋要係練肌肉嘅，但係嗰個重量我哋做到成30幾40下嘅，咁其實又真係訓練效果唔係冇嘅，點都有喐咗嘅，咁但係咧就未必咁理想咯。咁呢啲咧就係我哋要去到節省時間啦，去到令到訓練效果好啲嘅一啲嘅優化點啦。如果大家想知道點樣先係一個均衡嘅訓練，同埋點樣去到自己為自己去到設計 program 咧，我其實有另外一段影片咧去到介紹嘅。咁我會將個連結我擺喺留言區度，咁大家可以去睇下嘅。咁咧你自己有冇遇到一啲乜嘢嘅訓練上嘅情況咧？又或者係自己都試過係冇乜時間去到訓練，咁點樣去到改變咧？大家都可以喺留言度同大家一齊講下。好啦，咁今日嘅影片到呢度先，我哋下次翻嚟再見，拜拜。